到第9題啦，咁而家我哋有一個嘅水果批發商就係阿 John 啦，咁咧佢就會為蘋果去做翻個 grading 嘅。咁啊，原來咧佢就按住重量嚟做噶啦。咁如果個重量係細過等於 A 嘅話咧，咁就叫做 small。Within A 至260咧就叫 medium， 超過260咧就叫做 large 嘅。咁佢就話啦，原來蘋果嘅重量係跟從一個嘅 normal distribution， 而 mean 係 μ，SD 係16。咁裏面咧有 10.56% 係 large，73.57% 係 medium 嚟嘅。咁啊，每100個蘋果裝到一箱裏面啦，咁如果一箱裏面咧有最少6個 medium 咧嘅蘋果嘅話咧，就會叫做一個 regular 嘅箱嘅。A 批，大家揾翻 μ 同埋個 A 嘅值出嚟。咁我哋會留意到咧，首先可以用嘅就係啦，呢個 10.56%， 因為既然係咁嘅話，即係講緊我哋嗰個嘅重量係超過260咧，個概率就叫做係 0.1056 啦。咁亦都即係講緊咧，我哋嗰個嘅set value 係超過260減 μ 除翻16咧，就叫做係 0.1056 啦。咁我哋跟住去查表嘅時候咧，咁留意翻啦，呢個位我哋應該咧係想查呢個位咯，咁就叫做係所以呢個位係 0.1056 啦。咁所以我哋查嘅咧就係查隔離呢個位啦。咁留意翻呢度係260嘅 value 嚟嘅。咁所以紅色部分佔緊嘅probit 咧就會係 0.5 減 0.1056， 咁就會係 0.3944。咁所以如果我哋查翻表嘅話咧， 0.3944咧就係喺呢度嘅，咁所以就會係 1.25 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會有260減 μ 除翻16咧，就叫做 1.25 啦。咁所以你要計到個 μ 嘅值咧就係260減 1.25 乘16，咁所以咧就會係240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原來個 mean 咧係240。咁跟住啦，揾埋個 A 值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有另外一個嘅百分比啦，就係咧原來 medium 咧就會叫做係 73.57%。咁留意翻啦，我哋咧依家其實有個 0.3944 噶嘛，咁所以剩翻例如隔離呢個部分咧，即係呢個係個 A 值嚟噶嘛。咁原來呢個部分咧就可以寫做為 0.7357 減翻 0.3944。0.7357 減 0.3944咧，你計到係 0.3413 嚟嘅。咁所以如果查翻表嘅話咧， 0.3413咧就係喺呢度，咁所以就係 1.0 嚟嘅。咁留意翻依家係-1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有呢一個嘅 A 減240 over 16咧，就叫做係-1嚟嘅。咁所以計到個 A 嘅值咧就係240減16啦，咁就會係呢個嘅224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 part A 嘅做法。